開始咯喎，好。咁今次係講緊一個 asana， 點樣為之練一個 asana 嘅深度啦。即係除咗我哋一般人都會覺得做 asana 攞個身體嚟做嘅名，好似做運動咁樣去做啦。咁好似喺個文章都入邊講嘅，呢個一開始我哋學瑜伽嘅時候都係有呢一個階段。第二個階段就係你做下之後，你啲眼耳口鼻你個五感咧開始翻嚟去感覺成件事做緊乜嘢啊，做緊乜嘢，點解咁嘅？咁呢個係第二個階段。第三個階段就係話你開始會知道就係點解我今次咁樣做，我會覺得咁樣，我下次再做我又覺得唔一樣咗。等你開始有分析能力，你嗰個 mind 開始識得分析啊。你分析嘅時候，你就會識得比較啦。攞咩嚟比較啊？攞你個 memory 嚟比較，你記得啊，我上次係呢個感覺。又或者點解今次我冇呢個感覺？又或者你會去比較，點解我淨係呢邊痛，嗰邊唔痛嘅？發生咩事啊？咁呢啲分析所有嘢都會令到你轉化緊你嗰個 mind， 個 mind 即係嗰個你嘅心水啦。即係你問我個 mind 叫咩？點樣翻譯呢個 mind 呢樣嘢咧？其實唔係最重要。你最緊要知道就係我個 mind 係做咩㗎？佢有咩 function 㗎？咁一般人大部分人都知道就係 the mind is the king of your senses， 你五感嘅老闆啦。咁個 mind 可以係 outgoing mind， 即係你俾個五感拉走咗，就失去咗佢本身嗰個功能，或者佢個 role， 佢本身就係 the king 啊嘛。點解個 king 會俾個五感拉走咗？即係好似話你嗰啲分軍有嗰啲側邊嗰啲人講埋一堆嘢，你話係啊咁樣，咁呢個係分軍啊。咁你個 mind 變成個分軍，你一世人係差唔多啦。但如果你唔係喎，阿媽記得自己係我係佢哋嘅主人喎。咁變咗就佢會我會 order 佢哋去做嘢，會調翻轉去 discipline 個五感翻嚟，去個身體嗰度。喂，你幫我 feel 下嗰度做乜嘢？隻眼你幫下望，點解我兩個手踭唔一樣嘅？咁個 mind 去 order 翻個 senses 去做。咁調翻轉唔係調翻轉個角色啦，係做翻佢本個角色咧。咁你就會可以話你有 discipline 緊你個 mind 係個 yoga practice。Anguji 講緊係 asana 入邊由 physical layer 咁樣去練習，最尾你係會 click 到知道或者轉化到你個 mind 變成有分析能力嘅時候，去到最尾就係呢咁多個 stages 加埋一齊咧，會令到你有 oneness 嘅嗰個狀態喺個 asana 入邊。咁呢個就係 asana 嘅深度啦。咁一般我哋覺得體式嘅深度就係梗係睇比賽嗰啲人，哇嗰個腳可以點樣咬上嚟，即係個深度就係外表嘅深度啦。Anguji 係會可以將我哋個人入邊所有 faculty 每一個單位要做啲咩，喺一個 asana 入邊佢都可以話俾你聽佢喺度做緊啲咩嘅時候咧，佢點樣用瑜伽改變一個人嘅整體 ，OK 就唔係淨係外表啦。咁然後佢都有 mention 嗰5個 layers of the body 啦 ，which 係我哋喺呢個 Light on Life 入邊，其實每一個 chapter 都係講緊每一個 kosha，OK。咁呢啲呢啲因為佢都講得比較概括。亦都你會見到Anguji，因為你寫呢個書係寫早期啲㗎嘛，咁又再點樣影響佢將來之後嘅所有著作，去將呢度好概括咁樣講啲嘢咧，再細分咁樣變成另外一本書咁樣啦。好，而家有冇問題咧？各位，我想問嗰個頭先講個五感咧，佢咪有講到係耳同個鼻，咁喺個練習入邊，耳同個鼻嗰個功能
係用嚟做咩嘅咧？哇！主要係 pranayama 入邊咯，當然。呀，雖然佢係講 asana，係啦，但你如果喺 asana 入邊，耳仔絕對係 for 你平準即係好似人哋話耳水不平衡，你個耳仔真係都有幫緊你去平衡，爭在你有冇 sense 到呢樣嘢，變成係一個即係如果我哋初學嘅同學，有時你要去知道我兩個耳仔高低一唔一樣，耳窿，即係我個頭有冇歪，我點知啊？我個耳仔歪咗高低唔一樣。雖然呢個唔係好關聽覺事，係啦，but 耳仔都可以俾到我哋方向感。然後鼻哥，我呢刻答到你，我會覺得耳仔同鼻用最多會係呼吸法。asana我要可能自己練習時候再鑽研下，再答你。呢一刻又答唔到你。個鼻點樣？即係要好多時都會攞佢哋個 structure 愛嚟 position 個頭咯。喺個 asana 入，即係個 bridge of your nose 係咁定係咁？即係好似當一把間尺嗰個。係啦，就係攞佢個 structure 去做嗰樣嘢，就未必我用個嗅覺去練 asana。我就諗緊我點樣用個嗅覺練 asana，呢個都係我冇諗過嘅。係啦，but definitely 我練 pranayama 嘅時候，我要用呢一度去感覺個呼吸，個速度啊，個溫度啊，即係有時你邊塞咗啊，你都會 sense 到噶嘛。或者有一邊比較 block 咗，但有唞到氣嘅，冇咁順嘅，但呢啲都會 later 喺個 pranayama 入邊，你去用呢個用佢愛嚟 feel 個 touch of the breath， 係啦。調翻轉，如果你話，即係如果你問我，而家諗緊你點樣攞個嘴嚟做瑜伽咧？係咪？即係大部分時間你係點樣 position 你嘅舌頭多過你用你個嘴攞？但係舌頭都曾經有啲老師提過講過，就話你嘅舌頭向上同向下都會有影響到嗰個人嗰個情緒啊，或者各樣嘢咯。會，因為個舌頭喺呢度嚟㗎嘛，即係喺個 root 喺個喉嚨嗰度嚟啦。咁大部分時間你想你個舌頭係比較喺下邊嘅，but 有啲 situation 會係let's say嗰個人有 depression， 等件事可能就會調轉嚟講，即係佢係要 uplifting 個人，就唔再係要個人落去，係啦，所以都要去觀察嘅，就唔係一啲話全部人都要咁樣做嘅一樣嘢咯，係啦。如果你話我成日做瑜伽，我又唔好講話做瑜伽，就算你睇中醫，佢都要你伸條脷睇下，又或者你個人比較 fiery 嘅個人，比較 in general 都係 anger 啲嘅，你自己會見到你個舌頭咧會有牙齒嗰個印㗎。有啲人伸條脷出嚟，你會見到佢個舌頭咧踎咗佢牙齒個印喺條脷嗰度，但呢個就係個舌頭好熱同埋好脹，佢先會成日咁樣頂住啲牙㗎嘛。咁呢啲你問我唔係純粹淨係asana，講緊你點樣作息，你點樣食嘢，全部一個嘢你要去睇嘅一樣嘢，係。我哋 Guruji 講緊五感最大全身最大嗰個器官就係個皮膚啊嘛，所以asana大部分時間係用皮膚去感應成件事最多嘅，其他嗰五感通常都係要係 pacify， 要好被動，即係唔係成日喺度勵隻眼出嚟望出嚟，但係我隻眼係安靜嘅。即係你睇 Guruji 喺 Lie on Yoga 入邊個相，你望 Guruji 個眼好大，但你唔見佢係唔係咁嘅，係個喺入邊嘅，
即係嗰個內觀，個眼睛係內觀緊定唔係？其實就咁睇就知。就好似你講嘢係咪真嘅，望隻眼就知啦。真㗎，冇得講大話嘅，即係講大話嘅時候，隻眼真係眨多兩眼。但喺阿森拉入邊個眼睛係 passive，就唔係出嚟嘅，都係入去嘅。定呢個代表都係一個代表你個 mind 出緊嚟定係入緊去？我專注我做緊嘅嘢，定係我望緊人哋隔離做緊乜？係咯。OK， 仲有冇其他？個 question 幾好㗎，但我哋阿森拉主要用皮膚去感應最多。冇啦，冇其他啲層次未去到啊。未去到啊！我覺得你哋全部都有去到，就算我頭先教嗰個，雖然係 Yoga One，但全部都已經去緊嗰個階段㗎啦。絕對做緊比較嗰個階段，絕對有做緊比較自己兩邊身體發生咩事嗰個階段。你話當然可能係有啲同學未去到可以自己分析嘅，但至少我向住嗰個方向做緊，邁進緊先。因為有時尤其是身體後邊嘅協調要好多時間。即係就算我哋話你要 feel 到個 shoulder blade 做乜話個 shoulder blade 喺後邊嘅喎，即係我又見唔到，我淨係靠 feel，所以你要用個皮膚去 feel 你兩邊個 shoulder blade 個對稱度。不過如果你咁講咧，就真係咯，即係好似做即係隻後好似啱啱我後腳咁樣，有陣時我都 feel 唔到個後腳係咪直咯，係啊，係睇唔到。係啊，係自己係睇唔到咯。所以喺呢度就係話我點樣去分析我隻腳係有直定冇直咯？用乜嘢？有時用 props 啦，好大部分時間我哋係會用 props 去 remind 自己或者去提自己有直隻腳就係咁嘅，冇直隻腳就係咁嘅。即係有時我哋會綁啲繩喺個大髀啊，我掂唔到條繩後，我個大髀後邊掂唔到條繩，咪即係我隻腳鬆咗咯。即係我雖然見唔到，但我可以用啲 props 去分析自己做緊啲乜。咁呢個咪就係已經 Guruji 講緊第三個階段，我喺度分析緊自己做緊啲乜。但佢上一個 chapter 佢又講就係話，我哋大部分人都係做緊 concentration， 即係做緊一忽，然後冇晒其他嗰啲。呢然我哋個結論就係我哋都要有呢個階段㗎。你要有呢個階段好多次。或者每一忽你都變得好熟悉嘅之後，先可以做到佢話，哇！一次過全部都會立到，都會拿捏得到嘅。但而家我哋係一忽忽咁樣去練個身體，當然我只能去到 concentration 嗰個階段，未能夠做到 meditation in action 喺個 asana 入邊。我成日都會覺得，即係至少我知我而家喺邊啦，我做唔到啊！我知我喺邊，我唔會覺得，至少我唔會話我 meditate 緊啦，其實唔係嘅。係啦，其實我純粹自我感覺良好嘅啫，又或者求其安個 term 俾自己做緊嗰樣嘢，其實完全都唔係嗰樣嘢，因為你做唔到，我覺得未去到個階段唔係一個問題嚟㗎，問題就係你唔知自己喺邊先係一個問題。我諗唔係淨係做而家做人都係啦，你唔知自己喺邊嘅時候，你一定要揾翻你自己咯，唔係你成日都係俾側邊嘅嘢拉咗你去咗好遠咧。然後你又好 stress 啦，又唔知做乜鬼嘢啦，咁係即係所有，基本上你見到，即係我哋做人做翻有翻上下咁多年之後，你發現你啲問題都係，即係蔡瀾 Sir 啱啱走咗，佢有句名句就係大部分問題你啲想像出嚟㗎嘛。你自己想像出嚟嘅問題，實際嘅問題好多時唔係你以為㗎咯，即係你以為嗰個你諗出嚟㗎嘛。所以喺個阿森拉入邊，你好清楚我頭先講嗰樣嘢就係，至少我知我喺邊，我唔係 meditate 緊，我淨係做到 concentration，咁我咪就係做到 concentration 嗰個階段咯。It's okay，咁我咪繼續練咯。我唔使去到吹諷我自己喺度做到咩階段嘅，大部分時間我都係去到 concentration 嗰個階段嘅啫。去到 meditation 嗰個階段真係唔係次次有嘅，唔好意思。咁咪繼續練咯，係。
咁有咪當係我有多謝阿 God 咁樣咯，就唔好係覺得you know 我 meditate 即係都冇所謂嘅呢啲 term 你問我，係一個自我修為嚟㗎嘛。我個自我修為同你比有乜好比咧？係咪？我個自我修為梗係同我自己比啦。今日又是好唔 OK 啦，即係叫自己加把勁啊咁樣。你呢個係 self study 係 tapas， 絕對兩樣都有。咁 Guruji 都有講 ，Guruji 好中意阿 Gandhi 㗎嘛，馬哈甘地。即係喺呢個書佢有提佢啦 ，Light on Life 又有提佢啦。咁佢就係講佢淨係 non-violence 同埋 truthfulness 呢兩個yama 裡面嘅特質。咁佢話阿森拉都係可以揸住一個去衍生所有嘅 understanding， 就好似間啲佢淨係揸住呢兩樣嘢去帶印度離開嗰個 history， 所以佢講緊你唔一定要全部都要全知，全部都做到，你揸住一樣嘢清清楚楚咁樣做 ，that it will take you further to the next step。做咗我清清楚楚，我而家係做緊淨係 concentration， 咁我繼續好 honestly 咁樣練咯。咁我 concentration 今日 concentrate 咗隻腳、膝頭哥、hip、腳掌。突然間一日，成隻腳 feel 到咯喎，呢個係個階段嚟，冇可能，即係Guruji都冇可能，你練幾次或者幾年，你就會可以去到呢個階段，都好耐之後，一生嘅時間，然後累積，然後可能會發生，咁啊抱住呢個可能會發生咁樣，咪繼續練咯。仲有冇其他問題？冇 conflict 㗎嘛？好，多謝大家。下個禮拜係咪好短啊 ？Root, the trunk, branches 點啊？幾多個 chapter 啫？因為好得2頁就下個禮拜 the root 㗎喎，睇2個 chapter 定3個 chapter 啫？3個啦，都好似有關係嘅。好，3個咯。3個咯，好冇？OK，好。